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好高興我哋又見面啦。我嘅頻道嘅名叫做健康長壽飲食，我叫做薯仔，薯仔吓 small potato， 國語又叫做小土豆。薯仔咧，唔知唔覺開台咧都有將近就嚟5個月啦。咁啊，薯仔一路都有同大家分享好多關於薯仔過往嘅一啲經歷啊，一啲自己嘅發生喺薯仔身上嘅事情啊咁。薯仔喺街外邊亦都有俾人鬧過啊，又俾人輕輕讚過下啊咁樣。因為薯仔係有嘅認識嘅認知咧，就係可能啊，唔係絕對，可能係比某啲讀醫嘅醫生嘅都還要係清楚嘅，就係薯仔知道咗糖尿病係唔可以一日到黑都食嘢嘅，係只能夠係控制喺嗰幾個鐘頭裏面食嘢咧，係對你個血糖係好有幫助嘅。但係以前幾十年前咧，嗰啲醫生咧，嗰啲西醫梗係話㗎啦，邊個嗱，你有糖尿啊，你要少食多餐啊咁樣。少食多餐啱唔啱咧？係啱嘅，但係對糖尿病嘅病人嘅老友記係唔啱。咁所以薯仔都會幾堅持嘅。同樣地咧，薯仔話俾大家聽，唔需要過早係打定輸數話，我都過咗70幾啦，我都過咗如果個中國人華人平均壽命嗰個年齡嗰個界線啦，我而家賺咗㗎啦，唔係嘅。不過即係話你唔需要諗呢啲啊，你將嗰啲你諗啲正面啲嘅、正能量啲嘅，諗下點樣去令到自己更加開心啲啊！四圍去下或者係點樣啊咁樣啊，食啲好嘢啊咁。今日薯仔話俾大家聽咧，就係話咧，因為有個婆婆咧，之前咧喺外邊咧就同阿薯仔講佢，你成日叫我哋唔好食白米飯，有冇搞錯啊？佢講國語啊，真係好奇怪，佢又講國語嘅。咁佢話唔食白米飯，咁食乜嘢啊？肚餓嘅噃，咁樣我又就去廁所又唔好，乜咁。咁啊〜咁好難講啦，咁啊薯仔就今日咧就話俾大家聽啦。OK， 請大家睇一睇下。OK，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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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OK， 阿薯仔啊傻更更咁啊整，即係諗住整啲氣氛啦嚇。呢個叫做南瓜，係東南西北嘅南嚇，即係好似打麻雀南風咁樣嗰個南字嚇。咁啊南瓜有咩好咧？佢最大嘅優點就係可以你食2嚿，佢已經飽飽地嘅啦。薯仔每日食幾多咧？係食批咗之後嘅一個 remote control 咁上下大嘅，大概係食2嚿。OK， 咁啊大概係點樣咧？嗱，你煲一煲水咧，就你凍水擠個南瓜落去，凍水擠個南瓜落去之後咧，佢一滾咗啦，咁咧你就即刻就係收火就焗住佢。咁啊焗佢半個鐘頭啦，咁啲水慢慢凍翻啦，咁啊攞個南瓜出嚟，咁啊喺趁嗰時候，說時遲那時快就得，咁啊批咗啲皮佢，咧，咁你就將佢啲皮垃圾桶啦嚇，跟住就切到一粒粒咁樣嚇，咁你咧就係你中意攞嚟煮餸就得，攞嚟點樣食都得噶啦。OK， 咁啊佢係未熟嘅嗰時就係就嚟熟咁啦嚇。可能係將近熟嘅咁，咁啊薯仔通常係擺咗落去早餐嗰度，咁啊跟埋木瓜同埋蘋果同埋香蕉乾，咁啊同埋啲雞丸咁一齊食嘅。啲雞丸裏邊有蝦皮嘅咁嚇。咁佢咩好咧？嗱，咁首先佢降血糖好啦，另外佢都會食得飽肚啦。仲有佢有一種叫金字邊，一個金銀珠寶嘅金字邊做個尾字嗰個，佢有好好嘅鎂嘅嚇鎂，咁咧就係對身體好好嘅，即係對你嘅內臟啊，對你嘅腸道啊，對你嘅健康啊好嘅。咁甚至佢都有少少可以幫助你排便嘅作用嘅。嗱，老人家真係㗎，啲長者都係啊，老友記一定要知道，好多佢哋唔講出嚟嘅啫。佢覺得話咁核突啊，唔好講。但係唔係嘅，依個好現實㗎。排便困難，好多老人家係有嘅。好似之前冇幾耐發生喺香港嘅就係一個獨居老人就係咁啊喺個馬桶度咁啊走咗，即係好陰功。
咁你點解薯仔會咁講咧？係因為佢個親戚都係喺外國嘅，咁咪佢又識阿薯仔嘅，咁佢同阿薯仔講，佢話嗱，你唔好詐詐諦諦啊，唔好側側膊啊，你要喺頻道度講出嚟啊，提醒啲老友記，提醒老人家咧，唔好忽視啊，唔好輕視嗰啲即係大便嘅問題啊咁樣啊。其實咧，如果你怕麻煩，你唔好忌食咁多古靈精怪嘢咧，咁你咪買益生菌食咯。但係如果你記到阿薯仔講嗰啲嘢咧，根本唔使食益生菌㗎啦，你連食益生菌嗰啲錢都慳翻。咁啊食啲自然啲嘅嘢嚇，咁啊南瓜嚇咪一個，咁啊如果你話當佢係南瓜我愛你，南瓜我中意你，我日日都要食你咁得咯。啊，即係好似檸檬咁樣，初頭薯仔掂都睇都唔睇啊，掂都唔掂，望都唔望。但係而家唔係喎，試咗之後，咦，原來檸檬咁正嘅。都有少少覺得，咦，我係咪食得太遲咧？咁唔係嘅，係嘛？即係俗語話啊嘛，有心就唔怕遲，10月啊都係拜年時啊！唔知講得啱唔啱？希望大家都係可以接受啦。OK， 咁啊，薯仔都知道㗎啦。除咗做運動啲視頻啊，排山島啊，好多人睇嘅。一講呢啲嘢咧，真係門可羅雀，小貓3幾隻。咁但係慢慢唔知點解又有多咗人睇喎，多咗人聽喎咁。咁可能或者佢當時唔睇，第日慢慢得閒睇啦嚇，唔緊要。呢個都好。其實薯仔冇咩目的嘅，薯仔唔係要呃你哋，係咪？亦都唔係要去揾你哋笨。薯仔只係想幫你哋嘅啫嚇。你信唔信就閣下嚇。薯仔要講嘅就係咁啦嚇。當然薯仔其實就真係講咗一句，我真係有字唔做攞苦嚟辛，有冇搞錯啊？成日講埋啲咁嘅嘢。咁但係薯仔有睇聖經咧，咁聖經裏邊嘅老闆咧，佢真係叫阿薯仔要講啊嚇，好奇怪嘅。薯仔當有祈禱嘅時候咧，去問神咧，佢都會真係會有個指引俾阿薯仔嘅。同埋薯仔有時喺街度無辜辜俾人鬧咁我都覺得好冤屈咁樣，咁啊都會同神告解，即係問下點解咁樣。佢話唔緊要啫，人哋誤會你啊嘛，但係會可能好多人會中意你嘅噃。因為喺人群裏邊咧，好多唔同嘅觀點、唔同嘅思想、唔同嘅諗法，你唔需要介意一個人、2個人或者3個人點樣嚟，你亦都唔好介意80%、90%嘅人去對抗你，係唔接受你而家叫佢食好嘢嘅。佢哋嫌命長係今日啫，可能聽日佢覺得唔係喎，我都係命仔緊要喎，咁佢可能即刻會收翻咗以前唔好嘅嘢咧，係嘛？畢竟唔啱嘅。食菠蘿包啊，食方包啊，三文治方包啊，食饅頭啊啲，傻嘅咩？嗰啲嘢都好食嘅。即係當然，如果你後生咁冇所謂嘅，但係問題唔係啊嘛。話大佬你都60、70、70、80，甚至80、90，咁你仲走嚟食啲咁嘅嘢，係咪傻傻地咧？唔係，但係只不過係因為以前中意，咁啊一下子改唔到。但係希望你開始會接受翻啲好嘅嘢，因為健康長壽飲食呢一個頻道裏邊嘅話題、裏邊嘅內容、裏邊所講嘅嘢，整個貫穿嘅都係希望大家好嘅嘢嚟嘅，唔係嗰啲空泛講養生啊、養生啊、養生啊，空無一物嗰啲嘢，係真係叫你哋唔好食乜，唔好食乜，係要食乜嚇，好唔好啊？希望大家可以接受到。薯仔講呢啲嘢咧，冇惡意嘅，亦都唔會話老點大家，都係想大家精神噔聲，係嘛？個個都好似小露寶咁樣大踏步純情確威武咁，唔好話哇行路慢吞吞，即係拖下，因為佢啲腳跟都揦到實晒行唔到。呢個咪就係稍為同佢欠缺運動有關係咯嚇。點解薯仔喺嗰個運動裏邊有個深蹲，又有個踢腿咧？呢啲就係做你個大髀嗰個4頭肌嚇。薯仔嗰陣時撐幾乎係一個唔覺意做咗個膝頭哥手術嘅啦，開咗刀嘅啦。好彩薯仔都係包拗頸唔開刀，咁啊留翻咗2個完整嘅靚仔嘅膝頭哥喺度，而所以而家行路啊各樣嘢都 OK 嘅嚇。
咁同埋你運動啊，同埋你大便好啊、小便好啊，你就清空咗你裏邊啲嘢咧，你行路都精精神神，都輕輕強強嘅。OK 嚇，希望你可以嘅話 OK。咁啊嗱，都係嗰句啦。到嗰個時候就嗱，你大家睇下有個喺你睇嘅下邊嗰度咧，就有一個手指公嘅，有個大拇指手指公嘅地方，你撳一下就得㗎啦。咁啊佢唰一聲咁啊，即係閃一閃，咁即係你係點讚咗阿薯仔嚇。咁當然啦，你話你都未得，我點去點讚你啊？咁冇辦法啦，係咪？如果你覺得薯仔唔好嘅，但係如果你覺得薯仔好嘅，篤一下嗰個手指公嗰度，咁啊點讚，然之後分享出去嚇，俾啲親戚朋友啊，同埋其他人啊咁嚇，同埋咧甚至乎可以免費訂閱阿薯仔嘅頻道啊，好唔好啊 ？OK， 咁啊，我哋喺嚟緊嘅好快脆，我哋又會同大家見面啦。咁啊，希望咧你除咗睇下薯仔嗰個運動個視頻之外，咁都睇埋阿薯仔呢個即係講健康長壽呢個視頻啦，好唔好啊 ？OK， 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啊，希望大家個個老友記都係健健康康嘅，多謝晒，拜拜，Have a nice day，thank you。